同埋 Natalie 咧係20幾歲。阿堅咧同我做同事嗰陣時咧，係每一日中午嗰餐飯食勝瓜雞球，食完咧就跟住咧出去咧跑步噶啦。咁 Natalie 咧就係伴隨住阿堅咧，係去一步一步咁樣去實踐唔同嘅國際馬拉松賽事嘅理想。一對嘅夫妻，佢哋喺拍拖嗰陣時候，總會係有追夢嘅時刻嘅。但係咧，一對戀人之間咧，係無分你我咁樣咧，係伴隨住另一半咧，係去實踐佢哋心目中嘅理想同埋夢想咧。呢個咧嘅愛情滋潤咧，係嚟得更加浪漫同埋深厚嘅。大家俾啲掌聲啊！好啦，當然阿堅同埋 Natalie 嘅成長片段唔止係咁少啦。嚟緊咧，我哋咧會播2段嘅影片，係會回顧翻阿堅同埋 Natalie 佢哋嘅成長經歷啦，同埋佢哋呢幾年嘅社會變遷期間咧，佢哋經歷過嘅愛情嘅心路歷程，大家可以細心欣賞呢2段片。